收工定係未你落班？老爺咁夜未落班，攞住把秤做乜嘢啊？呢把秤可能一般嘅人都唔知呢把秤用嚟做乜嘢嘅，時不時攞住呢把秤係有意義嘅。我就話俾你知啊，呢把係咪覺得好普通嘅一把秤啊？呢把秤係嗌咗16兩秤，可能有啲人話我拎住把秤喺呢度，傻愣愣嘅做乜嘢？呢把秤好多人可能都冇見過啊！呢只係16兩嘅秤啊，16兩，16兩嘅秤呢？嗱，你睇得到嘅嗱，2、4、6、8兩為半斤啊！呢度係1斤，16兩嘅秤，呢個秤砣，呢個係咪有啲年代？呢把秤呢係祖上邊傳落嚟嘅一把秤，到咗我呢代都有成100年嘅歷史。呢啲成仔啊，呢啲啊左換右換，不過呢把秤依然保存得唔錯。呢啲都係清朝嗰時嘅一把秤，16兩秤啊！中國用咗2000幾年，到咗新中國之後，先係改為10兩1斤嘅秤。咁點解我要攞呢把秤，時不時拎呢把秤出嚟摸下呢？因為16兩嘅秤係有故事嘅。呢把秤就係教我哋做生意嘅人，所有嘅小商小販做生意要憑良心。呢把秤佢可以親你嘅良心。16兩嘅秤係北斗7星、南極6星，加埋福祿壽3星組成嘅16兩嘅秤。咁樣呢，就係教俾我哋呢啲做生意嘅人要知道呢啲含義，呢啲意思係點樣呢？即係咧，你如果係稱俾人哋少咗人哋1兩，咁咧你就少咗你嘅福氣就少咗啦，福神就唔高興啦。少咗人哋2兩咧，你就損咗你嘅祿神就唔開心啦。祿神係負責你嘅功名同埋富貴嘅。如果你經常做呢啲嘢，雖然你當次可能賺到少少，賺多少少，不過咧你嘅富貴同埋功名冇啦，越嚟越少噶啦。如果你少咗人哋3兩，咁樣咧就要接你嘅壽啦，壽星就唔開心啦。你呢啲做嘅嘢咧就缺德，所以咧到咗依家呢個年代，你拎一把呢啲16兩嘅秤出嚟呢度睇睇，摸下摸，你就知道呢啲16兩嘅秤點解佢唔做成10兩？點解要我哋嘅老祖宗點解要用16兩嘅秤出嚟？佢有佢嘅意思嘅，佢有佢嘅道理喺度。所以我哋呢啲雖然咧，依家喺華強幫我哋賣啲呢啲做啲呢啲生意，賣啲平板電腦啊，賣啲鹹不冷淡嘅呢啲電子產品啊，我哋拎把秤做咩啊？難道係賣豬肉咩？唔理你係賣豬肉仲係賣乜嘢，你都係要記得呢個道理喺度噶。做任何事，如果你係靠呃人哋1兩2兩3兩，你記得喎，
你係要少咗福，損咗你嘅祿，積咗你嘅壽，所以咧年輕一代咧更加要注意，更加要注重呢啲。所以我時不時咧拎一把秤出嚟睇下，就係要提醒警醒自己。哦，有忘記帶呢個佛珠啊！我帶佛珠先，佛祖喺上，佛珠喺身，福法無邊。大家好，依家正式開始啊！大家好，我係老趙，趙忠友，係你華強北最忠實嘅朋友。我喺華強北做呢啲電子產品咧，有20幾年嘅年頭，所以咧對呢啲所有華強北呢啲點樣去做乜嘢產品，點樣啊？呢啲人點樣去做噶？呢啲鋪頭啊點樣去開噶？我好清楚噶，相當之了解。所以我哋嘅鋪頭，大家可能睇到，點解每次過嚟都圍滿晒咁多人呢？因為做嘢做人憑良心，時不時掂量一下呢把秤，實落兩秤。所有我希望你所有嘅人都係要記得北斗7星、南極6星、福祿壽3星，加埋啱啱好實落嘅星。你如果係少咗人哋1星，少咗你嘅福氣，少咗人哋2星，積咗你嘅祿，少咗人哋3星，就損你嘅壽啦吓。今日有咩好介紹啊？係講完呢個秤，我哋介紹啲好產品俾大家啊，因為大家咧睇過嚟都係想睇啲靚嘅產品啊。上個星期11寸嘅貨，11寸嘅係咪缺貨？依家有貨啦吓，禮拜5已經到咗貨。咁呢台機咧係高配噶啊，好靚噶啊！我哋睇佢用咩配置，其他屏幕我哋唔使佢講啦，高清屏2K 屏噶啊！呢台機咧11寸內存啊6GB，存儲128，支持你拓展到1TB，屏幕2K，前邊嘅攝像頭500萬像素，後邊嘅相頭1300萬像素，夠清。入邊嘅電池又夠靚，下低帶埋喇叭啊，成套嘅，咁樣成套俾你嘅，一套嘅啊。呢台高配，如果係想要11寸高配嘅，選呢隻唔錯嘅。咁喬幫主嘅10.1寸同佢比呢，邊隻好呢？首先呢，我哋比佢嘅大細嗱，佢係要細咗啲噶啊，細咗1寸，係咪啊？細咗1寸，咁呢屏幕嘅清晰度，喬幫主係比佢係要真少少嘅，要真少少啊。不過呢，喬幫主嘅用嘅係 MT8766嘅。都係唔錯嘅一個產品啊！真實內存，我已經講過啦，4+32GB嘅。如果係其他人，仲有人同你講喬幫主嘅6+128，又係呃你，或者係銷售嘅呢個人，佢唔熟悉呢個產品，所以呢。你自己知就得噶啦啊！依家呢個行情咧，基本上都係
550蚊到650蚊之間啊，僑邦主嘅呢隻啊 HK10， 咁到咗老趙呢度嚟，咧，有冇做數咧？唔使講啦，你知噶啦，係咪？乜嘢產品到我呢度，我劈兩刀俾你，你關注我，我唔劈兩刀落去，你關注我有咩用啊？你有咩做數？冇做數噶嘛？你其他嗰啲 YouTuber 係咪？佢去到邊間鋪咧，幫人哋推廣嘅時候，佢都話：哇呢隻靚啊，嗰隻靚。人哋話6+128，佢話：哇6+128。人哋話16G 加1個 TB， 佢話：哇更大啊，16G 加1 TB 啊，間做數啊！我哋唔會咁樣講嘅吓。咁我哋再睇過嚟咧，呢隻啊，呢隻唔使講啦，呢隻好熟悉噶啦。呢隻貨同僑邦主嘅呢隻貨睇起身差唔多。有啲人話有咩區別咧？我今日有同大家講啊。僑邦主嘅佢嘅機行嚟講咧係一體成型，你睇到未？佢係一塊，即係咧成塊嘅呢個材料。係咁樣攞出嚟嘅一塊更厚嘅嗰啲鋁合金，攞出嚟將嗰啲唔要嘅嗰啲全部用 CNC 將佢搞走。咁呢隻咧，佢哋後板咧就唔同嘅，你睇要分開，有中框有背板嘅，睇到未？佢有區別噶，睇呢個頭呢度咯，你睇呢個一體嘅，冇呢條縫嘅呢啲咧，嗱背角係背角。中板係中板係唔同噶，所以咧佢哋有佢哋嘅區別，咁佢哋價錢都有區別，係咪？僑邦主嘅咧做工又靚啲，鏡頭又清啲，加上咧佢嘅顯示屏比呢個咧又適當好少少，佢哋都係用 Inshare 嘅屏啊，全部都係 Inshare 嘅屏。有啲人話同你講咧係乜嘢歐拉顯示屏啊，又係呃鬼食豆腐啊，又係呃鬼食豆腐，誒。我哋依家啱好又睇到呢台手機啊，14C 銀色啊，8+256G噶，睇到啦啊！呢台銀色有3隻顏色啊！呢台啊，嗰日上一個視頻大家睇到噶，我話一個顏色100隻，事實係咁樣。今日我哋睇下仲剩低幾多？30幾台，不過咧呢30幾台咧都仲有綠色，仲有銀色、黑色，所以你過嚟嘅時候咧仲有貨噶啊！聽日工廠直頭又追加300台過嚟啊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啊，仲追加300台，咁總共嘅貨唔係特別多噶啦啊！原包裝，咁我哋呢個3個顏色我哋講到，咁呢台咧就係銀色，我哋俾大家睇下，其他2隻顏色係點樣嘅，當住大家嘅面俾大家睇下啊！你收到，你過嚟攞貨又係咁樣嘅啊！你過嚟攞呢啲中意嘅話，有需要嘅話咧，呢隻咧係一個比較着數嘅一個福利機啊！我就打開俾大家睇下，呢3隻顏色，你中意邊隻顏色？佢係8+256啊！有啲人話：哇，呢隻型號睇到邊度咁平？你要記清楚啊！佢係8+256噶啊，8+256 Redmi 14C 呢隻綠色8GB 加256GB 啊，小米公司嘅，小米公司做嘅，睇得清清楚楚啊！睇得清清楚楚，咁3隻顏色喺度，啊，3隻顏色喺度，好靚噶！你中意咩顏色，你就攞咩顏色啊！你就攞咩顏色，咁佢嘅配置係點樣咧？佢嘅配置
啊，簡單俾大家睇下啊。配置嗰啲我哋就配置就唔顯示啦。時間比較緊，我就有啲朋友話：哎呀，老趙，你呢隻機係咪呢隻機啊？人哋先買899，啱嘅。你呢隻機899係啱嘅，係呢個行情啊！大陸都係賣899蚊咁樣嘅，人仔都係呢個價。你喺香港買又係差唔多899係呢個價。不過呢，你喺豐澤又好，其他乜嘢店都好，有可能仲會推啲其他嘅手機套啊、手機膜俾你，係咪都要收你嘅錢噶？咁你喺我呢度呢，你啱開始買嘅時候，上面有張膜，你唔使換先都得噶。你用到1個月、2個月，你攞嚟我免費換一次噶。玻璃膜。咁我哋依家就俾大家睇，如果你喺淘寶買嘅話呢，又要幾多錢？係咪？我賺你嘅錢多唔多？大家心入邊明白啊！京東又好，淘寶又好啊。我哋睇下啊。嗱，係咪你打開嘅話，哇，點解呢啲先500幾蚊啊？400幾蚊都有啊！我哋適當多一個落去睇啊！而且咧呢個咧已經包括咗政府嘅補貼同埋618嘅優惠價，我哋點購買啊？我哋選擇你冇睇啱先嗰啲價錢係其他嘅4GB 加128嘅咩？你選擇8加25落睇下係幾多錢？呢個咧係859蚊人民幣啊，人仔嚟噶啊！知唔知啊？如果你要買，你要支付呢個價錢。好，咁我哋換其他一間睇下啊，適當換一間啊呢隻啦，佢標得平係咪？好，我哋就買佢平啊，領券購買。好，你佢睇呢隻468，佢係又係啱你入嚟睇嘅啫。嗱，你選擇佢8GB 加256GB 幾多錢？868蚊，係咪？如果你要買868蚊，咁佢唔會俾你乜嘢其他嘅服務。咁你喺我呢度買係幾多錢？3條8，我仲有其他嘅服務俾你，你知噶啦，幫你 download 啊，你 want to use of the app 係咪？幫你 download 呢啲你想要嘅，仲有呢？仲有啊，我仲幫你黐埋膜，就賺你好少嘅啦。呢啲本身都係1000零蚊嘅手機，而且係呢啲大牌子嘅，好透明嘅，我都係賺你幾十蚊嘅啫。你幾十蚊你就支持老趙過日子啦，係咪？多謝大家，講明噶，擺得清清楚楚。仲有咧，你都知噶啦，係咪？你都知噶啦，係咪？你喺老趙呢度買，你都知噶啦，就係咁現實。我3條8俾你，你話過唔過分？有冇？係咪憑良心嘅做嘢？事實，係咪？幾耐咧？幾多長分鐘咧？19分鐘。19分鐘。咁咧，其他嗰啲產品咧係好多噶。如果大家咧想睇咩？睇電影啊，睇電視啊，係咪？照過嚟就得啦，唔使照太耐嗰啲噶。你要照住我人喺邊度照邊度噶嘛，係咪？人喺邊度照邊度噶嘛？呢啲下載咧，即係咧，唔理你喺香港又好，馬來西亞又好，新加坡又好，或者係英國啊，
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, any country, you can to use, you can to watch Chinese TV, CCTV, and another channel. 所以咧好方便嘅啊，咁仲有啲朋友問有冇咩好靚嘅手錶介紹啊？有防水嘅，有 GPS 㗎，你望過嚟啊，睇手錶，又係介紹呢隻俾大家啊，呢隻大家知㗎啦，呢個做工冇得輸㗎啊，帶埋手電筒。帶埋手電筒，帶 GPS， 功能又齊。有啲人話有咩功能啊？啊，呢啲功能有咩功能？呢啲功能其實好齊㗎啊！全部有手電筒啊，呢啲乜嘢都有。如果大家對呢啲中意戴手錶嘅男士或者想戴大隻啲嘅，呢隻其實好靚嘅，計算機啊，呢啲啊鬧鐘啊，碼錶啊，通知呢啲全部有啊，海拔、高度。氣壓計、指南針、天氣、語音助理、助手，係咪音樂、壓力、血氧、血壓、睡眠狀態、生雷、運動運動呢啲嗱，你篤落去，你好多運動模式㗎，好多㗎比如話我哋篤佢嗱，你睇一篤佢就開始啦。你去咗邊度，你嘅手機都可以讀出嚟，你去到邊度嗰啲線路全部可以睇得清清楚楚，防水夠靚，而且咧呢個做工冇得輸嘅，防水等落去，我今次就唔等落水啦啊！大家之前有睇過噶，你就知噶，直頭等落水噶。呢台做到30米防水，都係深度防水噶。買咗呢台手錶嘅人唔低過100個人啦，係咪？全部係睇視頻過嚟噶，所以啲男士嘅、女士嘅都有好多介紹噶。你如果話想買呢啲錶啊呢啲噶，大家過嚟就得啦，係咪？我今次咧，你睇其他人又落晒班噶啦，你哋就係剩低我哋喺呢度全部落晒班啦，係咪？咁我咧就係唔講咁耐啦。如果大家對老趙呢啲嘅產品感興趣，歡迎過嚟鋪頭。好，咁咧到最後咧就同大家又講拜拜啦，係咪 ？OK, see you everyone. Welcome. Follow me. Thank you so much. 多謝大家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老趙喺華強北華強電子市場1號店、1號樓、1號門11C030鋪頭等你。多謝。